點樣咧？你揾我係即係咁啊！今日咧，我上嚟咧就想你同我講翻句公道說話。因為咧，我有個朋友咧就發咗個視頻俾我，個視頻嘅內容咧就係即係同你連線講嗰啲嘢啊！即係老實講，我真係估唔到佢會咁做嘅。邊個啫？即係竟然將我哋之間啲私事攞嚟直播間俾大家評頭論足，結果仲要俾嗰啲唔明真相嘅評論員亂點啊！搞到我而家對佢徹底心寒啦。邊個啊？男定女噶？咁肯係女噶啦，即係我女朋友啊，有 cancer 嗰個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大髀係有 cancer。電過你直播間嗰個啊？唔知。哎呀，諗睇過咧，諗睇過咧。冇。你係咪搞錯咗？係有啊，絕對係有啊。冇，真係冇，我真係冇記憶。即係我同你講我同佢咧雖然識咗2年，但係我哋認識3個月左右啫咧，佢就查出有 cancer。咁當時鼻咽癌咯。誒，我知道邊個啦。係嘛？鼻咽癌嗰個啊，連啊，係咪先？有冇印象先？有。咁當時咧，咁我識咗佢3個月之後咧，咁佢就有嗰個鼻咽癌啊嘛。咁我當時乜都冇講，日日陪住佢，又同佢復診啦，又服侍佢啦。平時我好中意砌長城嘅，我而家都唔砌啦。我又唔嫌棄過佢喎。你唔信，你叫佢上嚟問一問佢。你等下你練一下佢，你上嚟問一問佢。佢應該有同你講過呢件事嘅。我真係忘記咗啊，大佬。你記得你諗下，你諗下。你而家想點啊？咁嗱，我講完先啦。咁佢就大我12年，咁咧我就唔係好介意。咁本身我諗住講一齊生個屬於自己個 BB 啊，好你過日子就得啦，係嘛？咁雖然佢係有個仔，咁我又係農村戶口農村人啊嘛。咁我又屬於二婚，我係有2個女，但係咧我阿媽咧就一直希望我可以搵個女人生個仔，但係而家佢病咗喎，咁我都唔好嫌棄佢噶。但係我聽見佢錄屏講嗰啲嘢，佢話咩？佢話我工價低就唔肯去做。似我啲咁嘅師傅出去做嘢，一日起碼有350啦，係嘛？如果人哋俾你200，你去唔去啊？係你去唔去啊？師傅啊，冇錢咧，我屎我都去擔啊！你有冇錢啊？咁我梗係有啦，只不過係少啲啊嘛。嗱，你聽我講完先，咁我都唔係冇工作噶喎，咁我1個月都有10幾日都有工作噶。咁平時冇工作嗰陣時咧，我確實係中意砌下長城。但係而家咁嘅環境咧，咁我就都唔去啦。係嘛？而家咁我想同人哋夾伙開間裝修公司，即係諗住講以後俾啲更好嘅生活佢啊嘛，唔使佢跟住我挨苦。但係咧我就缺少係嘛？缺少啲啟動資金啊！咁然之後咧我同佢商量。阿哥哥啊，嗱我叫你靚仔啊，我你後生過我，你缺少啲資金嘅話，你打電話上嚟搵我做乜柒啊？哎呀，你聽我講完先啊！咁咧我就講啦，咁我就講你可唔可以賣咗套房？咁佢有2套房啊嘛，咁一套寫個名，寫個仔個名，咁有一套係佢自己嘅。咁我都冇逼佢賣個仔個套，佢係應承我之後咧，佢就嚟你直播間啦。啊，佢答應我之後就嚟直播間啦。佢嚟直播間，嗰啲評論員講到幾句，佢就改變主意啊！我唔知你嗰啲咩評論員講啲咩情況，我真係唔知啊。反正就即係勸佢唔好借，話我呃佢。咁事實上你有冇呃過啊？冇喎，我真係冇喎。你覺得我應該要相信你嘅為人啊？咁我對佢真係好好噶嘛，佢有病我都不離不棄，平時佢要啲乜我都滿足。我想問下你咧，咁你每個月俾幾錢佢啊？家用嗰啲？3000零咯。你到底有冇俾？你唔好話3000零喎，哥哥。哎呀，真係哎呀！哥哥，你睜大隻眼咧，你唔好喺我面前講大話喎。你有3000零蚊，你都唔使去做嘢，你邊有3000零蚊啊？仲笑？係啊，咁而家即係講即係平時屋企有啲事要攞錢應急啊，即係點啊？我都未亂使過。咁我今日約咗佢啊，我就想佢當住大家嘅面講清楚，係咪我對佢嘅口一文不值？係咪第2個人講佢就信啊？我講佢就唔信。我今日就係想問一問，包括直播間嘅各位，我到底係邊度做錯啊？佢係咁嚟對我，係嘛？我係想知道呢件事啫。咁我都好無言啊！你叫佢連上嚟。你平時啲牙有冇崩過噶？冇啊！冇，你叫佢上嚟，你叫佢上嚟啊！嗱，我見到有個人連麥啦。你話我哋直播間嗰啲評論員係咪？你等等我啊。係啊。喂 ，Hello，係我嚟嘅。係。點解係你嘅？係啊。佢個女朋友仲未連上嚟喎。唔係等下佢咯。你等下我先啊。你個哥哥啊？呢個喺邊度？喂，其實講真嗰句啦，嗱，佢大你12年，你貪佢咩？你貪佢驅風啊！我話俾你聽，點解咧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你上次你嗰個所謂嘅女朋友上到嚟，佢話你每個月咧，你喺佢嗰度食住都唔使錢嘅，你仲話每個月俾3000幾蚊俾佢。